我係今日嘅司儀張繼聰，大家好。Canon 今日推出咗全新嘅 Pixma 打印機。咦？點解揾咗張繼聰做主持嘅？因為部 printer 唔靚都執到靚咯。佢哋嘅廣告男主角兼代言人郭文輝都有出席添。既然係咁，就一於交俾阿郭講下部機有咩特別啦。有幾 smart 先，可唔可以講下？大家其實如果有留意咧，呢部機咧機身咧設計流線型啦，最緊要就方便大家線都唔使搭，又有 WiFi 功能啦，一機多用喎，即係打印啊、影印啊，哇 Flash Scan 都搞掂啊！頭先你冇聽你嗰個哥哥仔講咩？有好眼利嗰個啊，係啊，冇記性，所以咧部機即係你連嗰啲整，我哋有時咧咪整啲大幅圖啊，你要抄嘢嗰啲咧，咁喺度兩角咧。最正斗就係我最中意佢嗰個新顏色嘅機蓋，即係影乜都得，幾口唔驚啦，就唔使下下咁夾住，又要壓住自己，仲要跟住又要喺個書底咁抄翻係啊啲掣啊，因為你嗰啲掣嘅 panel 面咧，呢叫做 Smart Panel 啊嘛，係 Smart Panel。Yes， 咁你就喺上面可以一目了然撳住佢慢慢搞。咁唔使咁樣撅住喺度，呢個就係精髓喺呢度。係啦，你到透腦啊！咁有時我哋咪要電台好多時朝早咧，仲係晴朗的一天出發咁影印咧。以前就好興摺到啲報紙好細塊，咁摺入去噶嘛，咁就對唔到位喎。咁我哋一張大報紙都好撳住開台咁，嗰陣時要咁樣揭，好似揭裙底咁啊，好鬼煩，又撳錯，睇唔到啲掣喎。咁身邊我哋見到呢個咧，犀利啦！所以在晴朗的一天出發咧，都醒神好多㗎。喂，雖然係代言人啫，使唔使黑 sell 成咁啊？梗係啦，因為 Canon 特別送咗部黑色別注版嘅 Pixma MX876 俾佢啊嘛。既然係咁，就一於等我講翻頭先阿郭講嘅 function 到底係咩一回事啦。所謂嘅智慧型機蓋呢，就係將所有掣都放喺機蓋上邊。當你 scan 一啲大型書籍或者海報嘅時候，就唔會遮住啲掣啦。另外 WiFi printing 同埋有 card reader 呢啲都唔係好特別啫。至於 print 相嘅速度，我哋用 MX876 以最高畫質印一張 A4 相紙嚟試。大約要4分鐘啦。部機編出嚟嘅效果都唔錯，好多細緻嘅位置都睇得好清楚。